我哋嘅印象當中咧，嗰啲省道旁邊咧，因為方便啲司機食飯，冚聽嗰啲大排檔啊、快餐啊，食完就走啊。呢間嘢犀利嘅地方係咩咧？佢係柴火煲仔飯，開咗2個鐘頭車都要過嚟試一試呢個柴火煲仔飯，好吸引。好啦，就係呢間啦，應該貨車司機一定會喺度食飯。呢間嘢真係開咗好耐，哇！好閪舊。哇！裏邊全部都係人嘅，點解坐滿晒大佬裏邊咁閪靜？廣州啲酒樓坐其實好嘈啊！針跌咗落地下，聽唔到，冇人講嘢嘅頭先嗰瞬間。幾錢啊？呢個係牛肉臘腸。十幾？我哋話炒菜會唔會同步啊？唔會，先幫你整好啲飯先，啲飯整得差唔多啦，再同你炒菜。好似做咗10年以上啊！你哋都20零年。你同比煤氣爐同埋比電唔同啊！米都係嗰啲開平。絲聯米。咁我比較少係見到煲仔飯嗰啲人咧，就即係放水比較多，然之後一個倒水嘅，即係呢個係你哋佢哋呢度咧自己炸嘅豬油，你睇下呢啲油咧，相對嚟講咧，佢會瓊少少、結少少嘅感覺，就係豬油啦。其實咧就唔會話等太耐嘅啫嚇，咁啊因為個師傅個手勢咧好迅速，呢個黃鱔飯嚟呢個，好香，黃鱔好入味，啲飯咧糯糯地，但係又粒粒分明，鹹香味十足，哇！嗰啲黃鱔，哇一絲一絲入扣嗰啲好入味啲黃鱔，好甘香啲黃鱔。而且仲有一個原因，我覺得咩咧？係嗰啲豬油同啲葱咧係好 match 住。我話俾你聽，100幾蚊嗰啲大煲咧有啲唔一樣，嗰啲係炒嘅。咁呢啲啊真係就咁啊煲仔飯去整出嚟。呢煲嘢20蚊，我至中意嘅牛肉臘腸，啖啖放心食。同埋我中意食甜少少嘅嘢，所以中意臘腸，冇太多個味去破壞佢。所以臘腸味會突出啲，牛肉味會腍啲，但係唔緊要，佢有豬油，佢有葱。一啖咬落去咧，其實口感係好豐富嘅。佢柴火煲仔飯顯現出嚟嗰種感覺叫乾身，但係佢唔係冇汁，佢有汁。我話俾你聽，而家咩時間咧？1.7個字啦。呢間鋪頭上邊嘅上座率都起碼仲有50成以上。咁所以呢間嘢嘅食材唔使諗，一定係新鮮嘅，輪轉得比較快。呢一個多錢啊？係嗎？焗骨，呢個焗骨好多油啊！喂，揾呢個油嚟撈飯又係一流嘅喎，頂！佢哋嗰個爐頭啊，都好勁，所以佢哋嗰啲咁嘅砂鍋咧，好充分咁樣吸收嗰啲熱，而且好保溫。到而家為止，呢個排骨仲係比較保持一種熱嘅，好有入口嗰種嘅狀態。煲仔飯上邊冇菜嘅，佢呢度好在仲有炒菜，而且份量都係好大。即係好多餐廳淨係做煲仔飯咧，相對嚟講會單調啲。咁但係呢個我可以今日牛肉煲仔飯搭條青菜，聽日豬肉煲仔飯搭個嗰啲咁嘅椰菜花咁樣，咁就搭配會多啲，選擇多啲。最後睇下佢嘅飯焦，喂，原隻可以起到嘅，哇，寶物沉歸底啊！雖然未必會做到全片金黃，但係成片起晒，呢個技術已經好好㗎啦，哇！我哋廣州過嚟呢邊玩嘅，想問下佢哋嘅煲仔飯點樣樣啊？哇，好食啊！本地人嚟嘅。哎呀，你如果冇食人嗰度上嚟呢度食。本地人認可。係，我哋本地要行過嚟影光㗎啦。係咪啊，師傅？開平呢啲米係咪靚啲嘅？開平呢啲米。好，打攪晒。哦。我以為係啲老店，相對嚟講好保守，唔係喎。咖啡機嗰啲嘢全部放晒喺度，有情調得嚟，我哋一陣間整杯咖啡飲下啫。佢可唔可以請我哋飲杯咖啡？今日你搞我唔搞我仲快啲嘅真係。即係我哋唔係阻住你做嘢嘅話，你會再快啲。係。嗰啲飯焦會再靚啲。係。啊！有時候係咁，有時候佢好咁巧，有時候。你啊，阻住人做嘢啊！
一間開咗好多年嘅舊鋪，咁啊都幾溫馨嘅，一家人去做嘢。咁但係如果你淨係過去呢邊食煲仔飯呢，我覺得今次呢個行程呢唔夠完美。附近仲有一條顯江嘅老街，我哋都要過去嗰邊行一行。有機會嘅，跟住我哋一齊去打卡。呢度就係顯江嘅老街。據聞咧，去到路嘅盡頭嗰度咧，嗰忽嘅地方咧，據聞就係康熙時代咧就已經存在㗎啦。哇，幾百年以上咯，我同你講。即係嗰啲就係收當地嗰啲人嗰啲啦。係啦係啦。哦。哇！呢啲咩米嚟啊？呢啲係拜藥啫。我個仔有個同事啊，買10斤飯咪俾佢攞豆90蚊。哇！抵到。鋼車嗰度咧係連鎖嘅門市嚟嘅，買廠咧就係嗰間。咁你喺度做咗幾耐喺度？廿幾年啦。我個老公做幾十年嘅。幾十年。呢條街好老㗎啦，以前呢啲全部去晒外國嘅，老一輩嘅佢年齡呢班人咧全部走啊，後生係唔知㗎啦。後生唔知。嗰兩間咧係我嘅外婆嘅，呢行號咧要係地室嘅。咩啊？要嚟地下室嘅，有地下室添㗎，有冇啲黃金喺裏邊？或者有入唔定嘅喎。多謝阿姨。哇！鐵門、鐵窗，保存得比較完整嘅碉樓，而且佢係免費嘅喎，各位，你可以過嚟感受一下當時候嗰啲人點解要咁樣設計啊，同埋企喺呢個樓層上邊望住呢條老街嘅一種感受。嗱，各位，顯江老街呢一度咧，真係保留住100幾年前嘅嗰種嘅感覺，嗰種風貌，祠堂啦、洋樓啦、碉樓啦，無不見證住佢哋當時候嘅繁華。而家此時此刻，其實冇咩商業化氣息喺呢一度嘅，所以你哋有機會過嚟感受一下，感受下以前時間喺度好似係停止嗰種嘅感覺，好神奇。請問你係咪李嘉升啊？係啊，邊位啊？都叫咗你唔好做咁多壞事嘅咧。嗱，各位呢個場景係咪好熟悉咧？狂飆裏邊咧，大家一個好熟悉嘅場景就係呢一度。喂，有機會過嚟打卡啦嚇，但係唔好帶刀嚟嚇。